中国是全世界最多人喜欢享受温泉的国家，分布全国的温泉更加有10万个那么多。其实想享受一个开心舒服的温泉浴，不用山长水远四围找，因为单单是广东省就已经有成300多个可以开发的泉眼，已经开发的温泉区更加有175个。一连4集，我们会带大家去到中山、恩平、从化、韶关几个好玩到极的温泉度假区，一起享受广东温泉之旅。Hello， 大家好！广东温泉之旅的第一集，我们来到享有温泉之乡美誉的恩平。恩平的风景的确靓，但是为什么叫做温泉之乡的？这个称号并不是浪得虚名的。恩平市的温泉资源非常丰富，储量大，水温高，水质好，经鉴定全部都是属于健康医疗温泉。所以在2003年的恩平市被中国矿业联合会命名为全中国第一个温泉之乡。今次我带你们去的温泉度假区不单止是广东10大优质温泉之一，还是广东最具活力的温泉。怎么心急啫？乜唔心急啊？呢度啊，话晒就系温泉之乡，啲温泉水一定好靓。我而家即刻都要落去浸添啊！哎呀，你心急做咩？我今次咧就预备带你哋咧去享受一个超豪华嘅温泉之旅。你咁心急啊，咪要享受呢度啲气氛咯。温泉都系超豪华，你咪着大喎。有冇着大？睇下咪知啦。哇，系呢度真系好豪华，唔止大啊，仲好有欧陆风味添啊！而家信我啦！呢间别墅啊，啱啱起好咗2个月嘅啫，净系贵宾房咧都有12间。呢度3层夹埋有成12900尺，够晒阔落。静静话俾你哋知啊，呢座别墅曾经招呼过好多国家重要人物添。系我够 face 咋，仲唔快多谢我？哇，系偏厅都咁大啊！过年请晒全台人开 party 都得啦。哇，客房都咁阔落，简直梦寐以求啊！哇，你个浴室都咁大啊！喂，开翻几台都做得啊！哇，打完两圈就咁蒸嘅肉，冇得拣啊！哇，好在揾佢哋唔到咋，如果唔系啊，实同我争住呢个超级无敌靓房啊！哇，你睇下，净系露台啊，都有私家温泉池。简直是值回票价。这个私家池的水温一样保持在摄氏36度以上，加上水力按摩真的舒服晒。啊，一个人浸私家温泉咁叹啊，咪有福同享，要浸一齐浸。喂，这个池我霸咗噶啦，要一齐浸，喺嗰边啦。这个温泉区咧占地720亩。大大小小加埋50多个唔同功效同埋唔同温度温泉，睇下地图就知啦。呢度嘅温泉分布都好有心思，入边咧就系大型动感区，最啱一啲活力充沛嘅后生仔。即系我啦，系我先嘅。唉，咁都争一餐。嗱，睇埋呢一边啦，就系比较静态嘅小池区，里面每一个温泉都配有唔同嘅中药，每一个池都有唔同嘅保健作用嘅。咁你哋去边一区先？我想皮肤靓。我都想面色好啲，咁不如去养生完啦。个样唔掂啊，浸粒都冇用啦。喂，啲水清到见底啊！系啊，啲泉水唔止清啊，仲冇乜硫磺味。不过冇乜硫磺味嘅泉水，会唔会唔系咁好啊？不如好在你静静鸡同我讲啫，如果俾人听到，笑大人你个口啦。因为这个温泉区最大的特色就是泉水特别清澈，硫磺含量低的。其实很多人都以为硫磺能医百病，不过这个是错觉来的。高硫磺泉水其实只不过是对皮肤病有特别帮助的。没错，但是这里的三料温泉就有齐晒对人体最有益的矿物质。三料温泉即是什么？三种不同的料。专业嘅问题，我梗系揾个专业人士解答你噶啦，系嘛？温泉个医疗作用咧，系由温泉水个成分、含量同温度嚟决定嘅。咁咧，三料咧，实际上咧就系呢个佛达到咗嗰个地矿部门嗰个命名标准。啊，硅酸、啊氡呢两种元素咧。
都达到医疗矿泉的标准，明明标准，所以叫做三疗。它的最大的特点就是对于个心血管系统的疾病，比如说早期高血压、动脉硬化、以及运动系统风湿病，还有那些类风湿性关节炎，有特别的医疗效果。没事，不要浸这个，浸那个，啱你啊。好。阿敏，不准你浸这个，跟我过去浸那个。Good for you。吓？我为你哋好咋？你哋知唔知唔同温度嘅温泉水就可以对身体产生唔同嘅医疗作用噶？系咪真噶？夜晚瞓得唔好咁点啊？应该去浸一个水温摄氏34至到36度嘅微温浴，浸完就可以全身放松，瞓都瞓得甜啲啊！喂，咁成日周身肌肉酸痛咧？水温37度至到38度就最啱你啦！呢个温度嘅水咧，对肌肉痛、神经痛、麻痹等等最有帮助嘅。你剛才那個女精子刺啊，哎呀，女精子是藥材來的，對於頭暈眼花四肢無力就很有幫助的，總之適合我呢。沒事，你都幾醒啊，懂得選擇哪種藥材適合自己啊。用什麼說？喂喂喂喂喂，你不要亂搞人家包藥材啦，藥材很貴的。喂，寶源啊，這個溫泉有成39至42度，這麼熱的水又有什麼效用的？去到呢個温度就係高温浴啊，可以令到血管擴張，加速血液循環，自然加速埋新陳代謝，所以對於慢性風濕病啊、關節炎最有功效，所以就啱曬我啦。啊，你又講得有文有路啊，你點知咁多嘢㗎？我頭先經理一早同我講啊嘛，我冇話俾你知咩？哇！喺浸完温泉，人都精神曬，一陣飯都食多幾碗。咁就啱啦，我就介紹一下恩平最有特色嘅地道小菜俾你試下。係食開正我嗰飯啦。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叫紫菜白花卷，試下。好啊。嗯，好正。啲魚腐咧包咗啲紫菜，啲紫菜咧，睇下先。鮑魚鹹蛋喎，同埋個辣腸肉啊，好正，好爽啊！啊，係。喂，你做乜叫碟花俾我哋食啊？係，你唔識嘢，唔好咁大聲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啲係新鮮淮山嚟噶。我哋平時咧煲開湯嗰啲淮山咧，多數都係曬乾做藥材嘅。但係呢一種咧就係新鮮嘅淮山，仲要係恩平嘅特產嚟添喎。嗱，炸熟咗之後咧，食之前再點蜜糖，咁啊又香又脆又甜。乜原來食得㗎？你唔使咁好胃口啊！下次系第三期发育啊！嗯，快啲啦！呢啲唔系普通猪肉，呢啲咧就系猪中间呢个位近住喉咙嘅肉，好难揾嘅，唔同猪颈肉噶喎，因为佢比猪颈肉咧矜贵，同埋特别爽，特别弹牙。呢一个咧就叫做风沙鸡，亦都系恩平咧最有名嘅走地鸡，你知唔知啊？個做法嘅工序咧相當之複雜嘅喎，炸之前咧首先要染上一啲麥芽糖，然後再去風乾7-8個鐘咧先攞去炸嘅。咁你食唔食得出有幾脆啊？哇！喺連谷都食埋咩？冬天食黃花醬咧就好少有嘅，因為唔啱季節啊嘛。不過咧，恩平呢度咧因為山多，夜晚黑啲村民咧就會上山捉黃花醬嘅，仲要係野生黃花醬。你未送啊！你哋一定要試一下。比平時啲豬咧有冇咁肥，冇咁老，仲幾彈牙喎。梗係啦，你食緊呢只豬咧就叫野生豬，因為咧我平時食嗰啲養豬咧又肥啊又溜啊。我知道，生豬通山跑啲乜就韌啲。係啊，咁你又唔係蠢豬。嚟啊，想食就食啦你。在很久之前，還未有那麼多人懂得利用溫泉水強身健體的時候，溫泉水最大的作用就是幫助附近的主婦煮餸，放隻雞落去溫泉度，喳一聲，隻雞就變得乾乾淨淨了。哇，神氣的空氣真的好清新，所以我已經搏曬老命喺度吸緊啦！吸夠未啊？你兩個想身體好咧，唔使咁樣噶。唔使咁樣，可以點樣？浸冰泉啊！冰泉。
冇錯，呢個就係挑戰你哋勇氣同埋膽量嘅冰泉啊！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冰泉啦。咁冰泉入邊嘅水温咧就有18至20度嘅，咁出邊嘅熱池咧就總共有38至40度嘅。總言之，一熱一冷，夠唔夠冷？我試啊！我試熱水，我都會試，不過等你試完先。冇鬼用，等我嚟啦！哇，真係好冰涼喎！好在我头先喺高温池嗰度热晒身啫，咁就唔怕呢度嘅冻水池啦。喂，你觉唔觉得自己似煮面过冷河咁啊？哦，我又冇谂过自己一条面，净系知道专家话咧，一冷一热咁样浸温泉，对增强人体免疫能力系非常有效嘅。不过浸之前记紧要谂清楚自己支唔支持到。喂，一冷一热系咪好刺激噶？舒唔舒服噶？舒服。唉，好似俾人按完摩咁，成个人松晒。喂，按摩我都想试喎。系啊，有。哦，咁我带你哋去温泉上面俾人按摩啦。温泉水上面俾人按摩啊？莫非识得天公水上漂？我喺温泉上面按摩嚟呢度做咩？啊，冇讲咁多啊，瞓喺度先啦。你哋瞓紧嘅就系温泉石板床啦。哇，张床好热啊！梗系热啦，石板床下面全部都系一啲极高温嘅温泉水。嗱，泉水热力透过大理石传到你哋身上，系咪觉得成身嘅肌肉放松晒咧？哇，点止放松晒，啲按摩师嘅手术仲好好啊，简直觉得自己成身轻飘飘啊！呢度唔单止有专人按摩，仲可以有专人同你收甲擦背添啊！擦背按摩，我中意啊！起身啦，起身啦，系咪好舒服啫？哎呀，咪嘈住晒啦，好唔好啊？我乖乖地啊，姐姐俾钱你买糖食啊。好啊，我咪自己一个人走去超声波喷射按摩泉咯。哼，新嘢，想试新嘢就快啲跟住嚟呢个椰岛泉啦。又话人哋嘈住你哋，又叫人哋去买糖食。边个讲嘅？我听到的下一来浸吧，等我即刻试一下超声波按摩先。哇，啲水力好强劲啊！水力不够劲又怎可以做到按摩的功效呢？嗱，呢度有成10种不同速度不同方向的按摩水位，任你哋点试都得啊！我最喜欢这个按摩池，四周围都种了椰子树，很有热带风情的感觉。咦，咁使唔使嚟一首《马来亚春色》？喂，我哋静静地享受下呢个温泉啦。入完温泉好痛喎，有冇计啊？哇，我想叫鱼蛋啦、猪皮、肠仔。哎呀，你估呢度香港咩？嚟到恩平啊，最紧要试下当地嘅小食啦。嗱，呢啲咧就恩平嘅地道小食啦。嗱。呢味豉汁山坑螺细细粒，要慢慢啜噶。呢味就系酥炸山坑鱼，呢碟就系秘制嘅鸭扒扒，好少有噶。呢款就系恩平白菜心，就够爽甜喎。呢啲系地道食唔到嘅艾角啦。我成日以为啲鱼咧细细条好多骨，但系呢条唔系咯，佢系连啲骨都可以食埋噶，唔使掠。唔知點形容，食多嚿先啊！哇，呢度啲白菜幾得意喎，成條菜心咁嘅，味道都唔多似白菜添啊！不過性就好鮮甜，我聽講咧一年四季都唔靚。喂，你唔好成日掛住食先得㗎，你講少少嘢啦，好唔好食啊？有少少辣辣地，啱曬我啦，我中意啊！嗱，呢個最地道噶啦。嗯，呢啲人仁幾得意喎。嗯，有啲糖啊，啲花生好香口啊。但係咧，有啲好得意嘅味，我唔知係咩啫。佢係一種艾葉嘅蘭藤植物，將佢曬乾磨粉而製成呢個艾角。嗱，艾葉本身就好有益嘅，因為佢個苦苦地咧，所以加埋啲糖而造成嘅。啲山坑螺咁細粒，同香港都唔同嘅。啜一啜唔得，哎呀！
咁啊，梗係啦！你平時食嘢狼吞虎咽，呢啲嘢咧係要斯文人先食得噶。你咁唔斯文，唔好啱你嘅啫，係嘛？喂，你話敏又走咗去邊啊？嗱，食完嘢唔見咗人嘅。嚇？佢唔係又走去食嘢咁恐怖啊？唔係啊！喂喂喂喂，快啲跟我嚟啊！我發現咗木屋啊！木屋喎、啊？你見到木屋使唔使咁大驚小怪啊？總之唔好理啦，快啲跟我嚟啦！你哋睇下呢啲木屋几靓啊！我觉得好似去咗日本咁啊！呢啲木屋其实系呢个温泉区租俾客人住嘅另一种独立嘅别墅屋嚟嘅。唔好睇呢啲别墅的的色色咁，不过里面嘅设备咧就简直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啊！而且每一间屋都有佢哋独立嘅温泉喺门口，最啱嗰啲中意有自己空间嘅人嚟呢度度假享受一下。啊，虽然日式木屋别墅咧有私家温泉嘅又闷。不過我都係中意多啲人一齊玩熱鬧啲啊！咁幾百人夠唔夠啊？不過我驚揾你哋唔到啫。跟住你咪得咯。你跟到先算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全國首創嘅大型沖浪温泉嚟嘅，包你哋玩玩啊！唔識游水都要試啊！哇，使唔使著救生衣啊？唔使啦，行啦。哇，好刺激啊！乜真係咁大浪㗎？梗係啦，呢度嘅人造浪最高有成1.2米高，而且啲浪啊仲排山倒海咁嚟啊！你哋覺唔覺得咧，好似喺海中心度玩緊啊？呢度好玩得多啦，喺海中心玩沖浪，又要飲鹹水，仲好危險添。呢一度就喺度浸住温泉嚟玩，等我下次叫埋班 friend 嚟一齊喺度玩沖浪，仲好過啦。喂，不過話時話喎，呢度咁大，咁咪要用好多温泉水？你哋唔使擔心喎，呢個温泉區每日出水量有5000立方米，儲水量更達到10000立方米添，所以就算有咁大個池啊，都唔怕唔夠温泉水用啦。哇！好靚啊！唉，好唔好玩啊？直情勁好玩啊！哇，咁啊唔好俾佢停啊，過去試下熱辣辣嘅温泉漂流啦！嚟啊！寶源，做咩你唔落嚟玩啊？呢個温泉漂流全長有成380米，中間仲有好多人造漩渦，搞到你哋一時順流一時逆流，咁刺激，你哋玩啦！哇，你唔係咁細膽係嘛？你睇下兩邊啲風景咁靚，我哋都唔知幾嘆。我哋唔好理佢，我哋自己玩。哇，啲水流時急時快，真係好刺激啊！哎，佢兩個咧？玩完漂流，點都要試埋呢個温泉泳池添啊！咦，呢個温泉泳池啲水温好似凍咗啲喎。係特登設計嘅，當我哋玩緊水上活動嘅時候，全身就會自然發熱。如果啲水再熱啲嘅話，血液循環太快就會對身體冇咁好噶啦。咁啊，真係諗得幾周到噃！仲直頭細心添啊！你睇下呢度有齊曬各式各樣唔同設計嘅温泉池，無論你係大人細路或者阿公阿婆都一樣咁好玩。喂，呢個温泉梗係水上樂園啊嘛！點知水上樂園咁簡單啊？我知入咗食啊嘛，你啊淨識食嘅啫。唔單止食啊，仲有 show 睇。有 show 睇咯。哇！嘿，乜真係有人跳舞㗎？唉，睇佢哋裝扮已經知唔係普通嘅歌舞表演啦。莫非佢哋跳緊求雨舞？無端端求咩雨啊？呢一個咧係少數民族雅族嘅傳統舞蹈，呢一隻舞咧就叫做我是誰。聽講佢哋跳完呢隻舞咧，就可以知道自己係邊個啦。哇！嘿，使唔使咁深啊？嘿，其實使乜你係邊個啫？好睇咪得咯。係咯，解釋咁多做乜嘢啊？點啊？恩平豪華温泉之旅啊，滿唔滿意啊？玩得滿意。咁有咩表示先得噶？唉，得唔得？寶源啊，你幾時再帶我哋去浸温泉啊？我又去。唉，唉，冇咁大力先。哦，對唔住，對唔住，對唔住。輕手啲。有得食，有得玩。得啦，得啦。唔好遞咁高啊，腳。唉，係啦。下星期我哋有袁文杰、麦嘉琪同埋何B女带大家去到韶关嘅曹溪度浸温泉，喺呢度住豪华别墅够出色，浸特色温泉够招积。佢哋仲会唱由蓝华子拜六祖真身，由丹霞山睇中国奇石，大家千祈唔好错过下一集。廣東温泉之旅韶關篇啦！
一阵将会播映广州信和集团百信广场特约《越讲越好玩》。